大風吹，索笑吹，吹啦吹啦吹啦。香港有機構曾經估計，本港接近有2萬名嘅隱蔽青年。其實有啲青年呢係想走出呢個框框，過翻一啲新生活㗎，但係就因為唔適應，所以最後都係放棄咗㗎。所以有社工就提醒家長要特別留意重新返學或者返工嘅隱蔽仔女，因為佢哋可能已經同社會脫節，引致到未能適應僱主嘅要求。所以家長就要盡量同佢哋傾偈同埋慰問，重要嘅係支持同埋鼓勵隱蔽青年重新揾工㗎，避免佢哋因為應付唔到壓力而崩潰㗎。社工仲呼籲家長千祈唔好為咗逼隱蔽仔女改變佢哋嘅態度而採取激烈嘅行動啊，例如掹咗佢哋最心愛嘅電腦電源啊，因為咁樣可能只會弄巧反拙㗎咋。佢建議家長應該去揾社工，由社工慢慢咁同隱蔽青年接觸，同埋建立良好嘅關係，再揾出青年變隱蔽嘅背後理由，而對症下藥㗎。正所謂如陽光伴我清新笑迎面啊嘛，放膽一啲，出去曬下太陽吧啦！睇嚟阿樹都做到黐黐地線啊！無端端喺度又唔係唱又唔係背喎，但係呢一個問題係固然之，新香蕉俱樂部可以話係真係接觸好多，尤其是係佢哋即係隱蔽青年嘅家長啊，好多會打電話上嚟噶嘛。其實我喺棟篤笑都講過呢一個問題㗎，我真係好諗咗好耐好耐，先至諗到一個我覺得係較為有效嘅解決方法去俾啲家長。咁但係我就冇喺節目度講嘅，因為擺咗喺棟篤笑嗰度講。咁所以你自己買飛入場。要去澳門睇喎。呢個禮拜四唔可以去澳門。呢個禮拜唔係啦，可以去澳門，因為睇完 show 仲可以飲嘢嘅。因為冇噶啦，我唔會再喺香港演呢一場噶啦。係下一次再喺香港演9月嘅時候，就係全新另外一場噶啦嘛。所以你要聽呢樣嘢，你要過去澳門啊，或者遲啲喺廣州咁樣。OK，你自己教啦。但係你話隱蔽青年呢一樣嘢，你調翻轉你先揾一個根源，我真係覺得我都係會賴互聯網真係好麻煩。即係呢件事真係能載舟亦能覆舟，互聯網係害死咗好多人㗎。咁當然同時間佢幫咗好多人，幫咗好多世界上面嘅方便嘅程度啦。呢個世界好多嘢啦，但係佢真係害咗好多人㗎。你睇下嗰啲隱蔽青年咧，10個起碼真係佔咗8個咧。佢真係匿喺屋企就係對住部機嘅。咁梗係啦，以前冇電腦嗰陣，其實你有冇聽過隱蔽青年呢個 terms 啊？即係會比較少啲咯。少啲咯。佢哋有咩做咧？匿喺間房度，如果俗稱叫自閉啊嘛，佢哋嗰陣時。係啊，咁但係其實佢哋即係冇乜嘢做嘅啫喎。如果你冇電腦嘅話，而家電腦你撳個掣，你可以知道晒出邊發生咩事。但係以前如果你真係自己匿埋，即係玩下玩具啊、睇下書咁樣，即係嗰個數字上面啊，一定係有咗電腦之後，隱蔽青年嘅數目多好多。唔係，尤其是你而家有電腦咧，係基本上咩都做到啊嘛。即係呢下先犀利啊嘛。所以你諗下，嗱，若果你發現任何一個青年都好啦嚇，如果你係家長，你發現佢有少少呢一方面嘅傾向，即係佢開始唔係好出街啊，唔係好聯絡人啊，應該讀書唔讀，應該做嘢連亦唔做。我諗即係你頂到盡3個月至半年，你見到咁嘅狀況咧，嗱，大家真係忍一忍啦。為咗個小朋友好，為咗個青年好，全家唔好上網 cut 咗寬明佢。真㗎喎，抌晒電腦 cut 咗寬明佢。上咯，去網吧佢買隻手指咯，上網嘅手指，屋企自己上咁樣啊？係啊，或者佢哋會試下偷人哋隔離屋嗰啲 WiFi 咯，睇下可唔可以撞啲密碼，解破佢哋。用電話嘅熱點 share 出嚟上網咯。咁真係好難去破解呢一個關於上網嗰個。冇啊，今時今日上網同呼吸一樣，喺任何空氣裏面都係鬧到，基本上。所以你嗱呢一個係一個大問題啦。其次，我覺得當然咧就係你由細到大嗰個教導啦。呢個又係另外一個香港地最搞者嘅問題㗎啦。細個應該教嘅時候，阿爸阿媽成日要出去揾食，冇辦法，香港地揾食艱難。如果阿爸阿媽是但少咗一個人出去揾食，可能屋企都搞唔掂。咁佢唔係唔想你個仔，唔想你個女。搞唔掂啊嘛，冇時間啊嘛，翻到嚟又攰賴賴。香港而家嚟緊嗰一代，大部分都係有印傭同埋菲傭去教出嚟嘅，所以佢哋講嘅英文全部有嗰啲音嘅。Sir，Mom， Dinner，太太，我的太太。我想問你屋企嗰個點樣叫你嘅？先生，先生。我媽咪以前請嗰個咧，我唔知我媽會咁教佢嘅。係，佢即係就算當一當我都咁嗌我嘅。宵夜，宵夜啊！
嘅，喂唔好啦，我心諗，我靠佢，你叫我阿 Ben 啊，佢笑完冇幾耐之後，少爺，我唔係你叫阿 Ben 啊，好啦，張嘉倫 Ben 少爺，可唔可以唔好咁咁可以樣？反映到你嘅屋企身家顯赫啊！係啊，幾好嘅喎，應該。根本又唔關事。你只不過係請個家傭翻嚟嘅啫嘛，同人哋你邊一個人請家傭都係嗰個錢嘅，你冇得多冇得少，係咪先？即係你可以多嘅，其實可以多嘅。但係叫得少冇人爺呢啲俾多你應該非同凡響嘅。我就好奇怪咯，你唔好咁樣，你以為我乜嘢身世啊？係咪先？標你心喎，真係嘛？係，但係你喺屋企嘅時候咧，你有種虛榮感㗎。嗯，唔知點解一起身，宵夜識唔識嘢啊？係咪先？又食宵夜，好過癮㗎。跟住無端端唔知佢有一次講嘢，我以為佢見到我啲咩？宵夜好勁啊！我諗咩事咧？呢有咩咁勁啊？咁佢講咩咧？唔記得咗啦，好好笑啊！嗰次我自己笑，自己喺屋企啊嘛，自己笑咗成朝，好勁！我心諗咩事？你知男仔朝頭早起身係有啲嘢唔知噶，嗱臨係鼠入廁所噶。咁但係呢一個隱蔽青年嗰個真係一個好麻煩嘅現象。嗱而家即係大家講好可能即係國家自掃門前雪嘅時候咧，你屋企冇呢個問題咧，你就唔會去理，你就淨係知道隔離屋嗰個啊咁樣。但係其實呢一個問題，如果再慢慢過多10年8載啊，唔使好耐啊，10年8載可能20年咁樣咧，其實係整個社會會出現一啲好嚴重嘅事嘅。係因為你個社會你唔會咁呢班人點生存先？首先，咁你唔會完全唔理佢哋噶嘛？咁你要養佢哋嘅喎。咁但係人就係咁多啦。咁邊度揾勞動力咧、生產力咧咁樣？咁佢哋又冇咗一大截咯喎。其他人點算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社會問題嚟㗎。其實慢慢，如果再發展落去，除非嗰啲隱蔽青年啊，佢哋會真係對上網了如指掌嘅，真係發展到可能網上一啲生意啊咁嗰啲，咁又另計咯。因為而家又另外，即係你諗下，即係譬如紅 van 咁樣嗰個寫劇本嘅，其實佢哋都係喎，佢自己都話成日都係對住部電腦係咁打，都冇話揾工嗰啲，但係又俾佢殺出一條血路出嚟喎。即係所以就係呢啲就睇下佢即係識唔識得利用互聯網呢一樣嘢咯。冇嘅，佢哋打機多㗎咋，100個都冇。我諗即係頂到盡。最少啊，最多1萬個裏邊先有一個係可以咁樣揾到食嘅，最多係1萬個一個，我估真係冇嘅，即係正所謂1/1000嘅啫。其他嗰9900幾個咧，都真係齋打，係啊，都齋付出嘅啫，齋付出時間，齋付出錢嘅，冇意思嘅，偷食，仲唔好及到你偷食，又話減肥，又話食你個肥妹，有無啦啦有啲蛋卷喺度啊嘛。好啦，嗱，休息一陣翻嚟咧，我哋開始聽電話噶啦，18349。